住啲。呢個係個廳，呢個係個廚房，呢個係其中一間房，有3個衣櫃。廚房隔離仲有一間睡房，都有3個衣櫃，跟住就有個儲物櫃，跟住就係廁所、浴室、廁所、迷你熱水爐、洗衣機嘅冇尿羹就係咁。點埋個1先。呢個係個花園，花園係比較大，但係比較難用。間屋就係咁，一個人哋間屋，人哋間屋好大。